點解一入嚟就 Running Man 㗎？我仲未欣賞呢個世界。任天堂嘅世界會唔會太得意啊？超震撼，好驚，但係好好玩。咁可能喺過山車遇到愛咧，係咪先？哇！ Hello， 大家好，我係嚴正 Wallace。大家見唔見到我今日個 look 非常之 cute 咧，非常之卡哇伊咧，因為我而家咧準備去呢個嘅 USJ 大阪嘅環球影城。我想講真係唔係呃大家，我雖然成日去旅行，但係環球影城咧真係第一次去，我亦都非常之感謝今次咧 K 碌帶我去，係啦，我相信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然後隔離仲有欣欣帶你去啦 ，OK？OK， 之後我哋仲有咧3位嘅台灣朋友來介紹一下。然後還有 Irene， 大家可以看我的那個樂園攻略。對，還有惠子。大家好。今天呢，我們是港台小隊去 USJ， 能量高一點，他們3個愛人被我逼死了。之後咧，我哋今次咧住嘅酒店咧，直接喺隔離啦。呢度行過去咧就到啦。冇錯，所以我而家沿路仲搽緊防曬。我哋呢度一路行過去就到啦，嗰度就係門口啦。到啦，到門口啦。我哋今日係有 Fast Pass 嘅安排啦，每一個設施咧佢有指定嘅嗰個 Fast Pass 嘅時間。咁我哋10點鐘要去呢個 Minium 度，而家已經9點50幾分啦。點解一入嚟就 Running Man 㗎？我仲未欣賞呢個世界。好攰啊！喺邊啊？好攰啊！快啲！我哋要為咗唔好排隊而奔跑。喺呢度唔得啦，好熱啊！哇，我哋準時嚟到啦，未開始已經濕晒。似天坑咁樣。我哋入去啦，原來呢個 Minium 係最新嘅遊戲嚟嘅喎。A few moments later，我想講咧，啱啱玩完嗰一個 Minium 嗰個射擊遊戲啦，其實佢有啲似咧呢個Ant-Man 嘅嗰個射擊遊戲，但係冇得坐咯。我哋全部企喺個運輸帶度，射到後面係有少少攰。我哋而家去邊啊？我哋而家去哈利波特園區，我哋去玩呢一個禁忌之旅啊！呢一個係環球影城入邊最好玩嗰個 Oh 嚟 my 㗎。 god！ 重點係咩啊？我哋有 Fast Pass， 今日有 Fast Pass 係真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大家睇晴空萬里，完全係熱到傻咗。Oh my god！ 我嚟到哈利波特呢個區域啦，俾我諗到上次我去呢個哈利波特嗰個影城，好壯觀啊！呢個我哋多咗2位新朋友啊，又 Hi 馬來西亞嘅代表 Michelle and Chawoon。好熱啊！好熱啊！哇！啱啱玩完呢個禁忌之旅出嚟，而家就啱啱喺個出口度，超震撼，勁正！你真係完全入咗去呢個哈利波特嘅世界個電影度。佢成個玩法咧就係你坐喺個裝置度啦，然後個裝置就係咁 shake 啦，之後有好多 4D 嘅效果啦，好多大型裝置啦，所有效果都做好做滿俾你，真係勁好玩。呢個係值得推介俾大家，超正，一定要玩。我哋嚟食午餐啊 ，lunch 嗌咗個雞髀，有一個批粟米，之後嘢飲嗌咗2杯，實在太熱啦！呢個天時。食飽，我哋而家嚟到任天堂嘅世界，我哋而家要入去呢個隧道啦。瞬間入咗嚟呢個遊戲嘅世界，會唔會太得意啊？好 Q 啊！我哋而家又要趕時間啦，我哋要去 Mario Kart， 因為 Fast Pass 嘅時間到啦。順利準時入咗嚟啦，我哋。Oh my god！ 一入嚟勁得意咯〜佢
佢有晒嗰啲賽車服咯。哇！啱啱玩完呢個 Mario Kart， 我想講咧，佢成個設施真係完全俾你進入咗 Mario Kart 嘅世界，勁好玩咯！佢成個畫面咧，我覺得好勁喎。佢戴頂帽啦，佢就加咗一塊玻璃，眼前就變咗 3D 咯，勁高技術。哇！好靚啊！哇！好曬啊！個太陽就喺上面啦，各位，就呢個位。見唔見到幾大太陽？啊，好曬啊！擔遮又喺度。小姐好熱喎！得，呢個已經係我第3杯冰啦。俾大家望下呢個。見唔見到啊？哦，即係有啲 animation 啫嘛。係啊。熱到就係中間分界啦，之後而家咧，我要去玩呢度最刺激嘅機動遊戲，就係呢個嘅翼龍過山車啦。有啲興奮，因為佢真係成個調轉㗎，同埋佢係吊喺度嘅，個人係好驚啊！我係嗰啲咧又中意玩刺激嘢啦，但係都會緊張嘅人。我示範下啱啱 Wallace 係點啊！我個頭啊！咁樣。我嘅形象好緊要㗎嘛。但係佢去到過山車上面，都仲要顧及自己嗰種間分界。咁可能喺過山車遇到愛咧，係咪先？哇！哇！我落翻嚟啦，我係冇中間分界嘅，但係俾大家睇望下呢個人。我玩咗係咁嘅樣咯，好唔好？咩料啊？我想講好驚，但係好好玩。我只可以講，真係好快、好高，衝擊好大，真係好大。呢個大家中意玩刺激嘅話，一定要玩。好好笑啊！俾大家睇下我哋個樣。咁話説咧 ，USJ 咧特登咧安排咗一段時段咧係放我哋啦，之後會好似有表演同埋晚餐俾我哋，然後我哋喺呢度一個小 party。我哋而家就坐低咗啦。And you can take a seat. Now, may I ask your name, sir? Wallace. Mr. Wallace, everyone give Mr. Wallace a big hand. Would you like to meet Miss Marilyn? Of course, it's a pleasure. Of course. All right, did you come with any loved one today, or? No. Oh, just friends? Dreams always come true, if you wish. Dreams always come true, if you wish.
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comment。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話，就快啲訂閱啦。之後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